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Togashi，咁今日嚟睇一鋪咧記者啊，玩得好好啊！有鋪記者咧開始匿得好靚啦，跟住又扭得好好，係對呢個 A74嘅廠長咁啊，玩廠長勝率都有71%，咁都算高啊！咁啊嚟睇睇呢鋪咧點樣牽制呢個廠長151秒，再加埋前期咧係喺度匿埋嘅。呢鋪好似係佢直接投降。好，咁一開始佢揀紅蝶湖啦，我係記者。咁啊，我比較近佢嘅，睇翻佢喺我前面嘅啫。咁我一開始匿埋。咁啊，其實呢個啱啱第一下匿得唔係好好，咁好彩佢見我唔到。咁我匿呢個位就我驚下面透霧。咁啊喺佢角度咧，佢見到聽到有異鳴咧，佢就以為係單棟。其實我一直就係呢個位。咁啊，但係都仲有異鳴啦。只要佢一靠近呢個單棟嘅左手邊少少就有異鳴。其實佢一直唔知咧，我係匿喺呢度嘅。咁佢行到過嚟有異鳴冇咗。咁佢有機會以為我拉咗去假門啦，又有翻異鳴喎。咁我喺度做緊咩呢？我就開始喺度整啲腳印俾佢啦，因為都差唔多已經開局，閃現時間好啦。咁啊，見到佢兜路過嚟，好，我哋同佢反兜。呢度就算中一刀都冇所謂，佢冇張狂添，佢放咗個仔，放咗黑炭。咁啊，佢係底拍刀啦，佢對佢自己嘅追人好有信心，想喺呢度放個仔。咁啊，冚佢唔到，我哋拉走啦。咁啊，而家開局分半鐘啦，先真係開始漏鬼，咁所以前期匿埋，我覺得都幾緊要嘅。咁啊，佢跟住我跳落嚟啦，繼續同佢兜圈。咁啊，今次行呢度，但呢個仔放得唔好啊 ，fail 咗。咁啊，即刻取消個仔，你見到我 CD 緊啊，即刻。跟住一有仔咧，即刻準備放蛙，靚擋刀。咁啊，用咗3個蛙啦已經。咁啊，嚟個慢翻啦。咁啊，佢又喺度過嚟啦。咁佢黑炭唔知走咗去邊。咁呢塊板冇冚到嘅。咁啊，又諗住拍佢啦。咁啊，逼佢加個閃。咁啊，一到上下追咧，佢嘅黑炭係完全會移晒位嘅。咁啊，佢黑炭唔識跳落嚟嘅。咁所以我哋繼續喺度扭。咁2分33秒啦，已經。咁應該冇啦，要死啦，準備。咁啊，去前面板區啦。呢度諗住兜個圈，但係俾個黑炭卡咗位。咁啊，最尾2部機已經都一半啦，3分鐘先上到掛。咁啊，嚟有話佢嗰陣用唔到技能，咁我哋睇睇呢個廠長究竟做咗啲咩啦，令到佢用咗戰術預判都睇唔到，都分唔到。喂，佢啱啱係撳咗啲咩啊？哦。佢係咪撳咗一下個蛙先啊？好似，我睇得明啦。跟住嚟未有下一個戰術預見，佢帶雙彈大心臟，咁啊過咗一半啦，不過都冇事。我哋已經壓好機啦，咁啊交俾叻叻嚟救我先啦。一個分身靚救人，咁啊，佢打一落叻叻度，咁佢想嚟個次元斬應該，咁啊，大家都即刻已經大心臟咗，咁啊，佢收晒啲蛙啦，咁啊，要小心我係上掛飛嘅，咁啊，呢個廠長想掉個蛙去封呢邊門。掉2個蛙，跟住傳送。咁啊，雜技加油！而家先啱啱第一次漏鬼，冇事。
咁佢哋兩個喺呢度拆緊蛙，好好笑一齊拆蛙。跟住我過到嘅視覺就係佢哋喺度拆蛙啦。佢兩個咁啊拆蛙，咁我開門，但係佢已經掛咗人啦，佢應該行得切過嚟20秒。妮妮應該諗住壓住嘅，等佢唔敢走得太出。點知佢都係照嚟，咁啊妮妮去救人啦。咁啊廠長想搏我係掛飛，咁啊我冇道具啊已經。好見佢呢個身位即刻嚟一板，咁啊嗰度翻唔到板嘅啦應該。咁啊佢哋救到人，咁啊睇緊腳印，打到咗啦。咁啊妮妮開門啦，咁啊佢冇技能啊完全，咁啊所以我哋都輕鬆走到啦。咁所以近排我都中意開局知隻鬼過嚟就匿埋啦。咁啊啱啱個匿點一開始記得揾裝阿物揾得好啲，咁啊佢係單棟會係咁以為你係單棟嘅。咁啊希望用埋鬼個視覺俾大家睇，原來佢耳鳴係去到單棟咧都有耳鳴嘅。咁啊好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多謝隊友嘅救人同鬧鬼啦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我係 2GuysHey。